好多謝司儀。咁咧就我諗我哋今日咧就真係好重磅啊！咁除咗有我嘅老師嚟教咗一堂 sociology 就梁醫生 CH 咧就係喺我醫學院已經教我書嘅。咁點不知出咗嚟執業咧，我冇機會跟佢學嘢。不過咧就其實喺安老事務委員會咧就跟佢學咗好多招數佢把刀咧就真係好利嘅好犀利所以男士有需要咧都可以去考慮翻下佢咁咧就今日我哋其實都係繼續頭先 CH 咧佢即係點題講出我哋社會嘅問題，我哋點樣用社會資本係去繼續延續呢一個社會嘅發展咁今日咧點解我話好重磅咧？就係因為喺Matthew 即係局長啱行開咗，因為佢又要翻去解話啦咁咧就我哋喺佢之下咧，我哋幾個最重要嘅諮詢委員會嘅主席咧，都同我哋一齊。咁咧就我相信大家都認識佢哋啦。咁我都唔詳細再介紹佢哋。咁陣間有機會嘅時候咧，佢哋會同我哋分享一下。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揾佢哋嚟咧？咁除咗佢哋重磅之外咧，咁其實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當我哋講社會資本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己嘅基金，即係社區投資共享基金，即係縱然Matthew 又俾咗我哋多2億，但係嗰個錢唔係最重要啊嘛。即係始終基金能夠資助嘅項目咧。你講而家300個，遲啲再600個、700個、1000個，喺整體成個700萬嘅社會裏邊咧，只不過係一滴水嚟嘅真正嘅社會資本咧，其實係需要喺各行各業、喺唔同嘅界別裏邊、喺唔同嘅群體裏邊，好似頭先 CH 講，即係街坊福利會好、病人互助組織好，喺唔同嘅地方我哋都係一齊去發展呢個社會資本咧，我哋成個社會先至可以起動得嚟咁所以咁我哋即係我就同局長講，我話不如就由我哋勞福局開始先啦，係咪？咁我哋勞福局我哋即係有我哋咁多嘅諮詢架構，咁我哋有社聯咁好嘅 partner，我哋喺香港有咁多嘅 NGO 我哋點樣喺呢啲嘅界別裏邊，喺我哋平日我哋所做嘅政策發展，我哋嘅工作裏邊，我哋點樣能夠包含更多其實已經有㗎啦，但係更多嘅社會資本嘅元素喺裏邊以至於我哋成個政府我哋所推動嘅政策我哋都係集合到嗰個力量出嚟我哋係對焦嘅我哋真係反社會撕裂嘅我哋係建立社會資本嘅，咁所以點解我哋今日咧有咁多諮詢委員會嘅主席同我哋喺埋一齊，咁咧就但係首先咧我就一定要問我個拍檔Vincent，因為咧佢坐嗰個委員會咧就最勁嘅就係叫做社會福利諮詢委員會咁咧就係即係一個 holding 嘅委員會嚟嘅，因為喺嗰度咧，佢係整體睇晒成個香港個社會福利嘅發展所以 Vincent， 我諗即係我以前都坐過 SWAC 嘅即係我唔知你作為主席，你自己點樣睇即係當我哋訂立一啲社會服務嘅政策嘅時候究竟社會資本嘅角色應該係點樣咧？我諗呢個比較上大啲嘅題目，首先即係你講緊規劃，我最簡單就係睇翻我哋呢個 SWAC 喺2011年咧，我哋做咗個長遠嘅規劃嘅計劃嘅。咁當時你同我喺嶺南前校長陳校長嗰陣時一齊係做呢個計劃嗰陣時，咁我哋睇過晒香港嗰個情況係點樣，咁然後我哋有啲係提議一個長遠啲嘅政策提議。我最記得我第一樣嘢，我哋提議俾政府就話，我認同同埋應該加強咧我哋個 social capital 呢一樣嘢。如果你睇翻我哋嘅報告，呢個係第一樣嘢，我哋認為係有嘅，認為更加係要做嘅嘢嚟嘅。咁如果你睇翻轉頭頭先醫生所講話，政府喺呢方面應該做 facilitator， 應該做 policy setting 的話咧，咁好簡單。如果睇翻歷史就會睇到出嚟啦。我哋2000年政府咧就係撥錢係成立咗呢個基金嘅。今日我哋先至可以咧係分享呢個咁嘅成果。
我哋跟住咧，我哋係有幾個基金成立咧，係因住唔同嘅時間，每個題目嘅需要係成立咗出嚟。譬如我就咁講，2005年咧，我哋成立咗個 partnership fund for 個 disadvantage。嗰陣時政府俾咗2億元出嚟。去2010年嗰陣時咧，我再加碼去多2億元添嘅。咁跟住亦都係一個 matching grant 俾翻，即係如果你嘅機構揾到錢咧，有翻 matching grant 就出嚟嘅。咁2008年咧，我哋有個兒童嘅發展基金出咗嚟嘅。咁2010年咧，我哋有個社區嘅關懷嘅基金啊出咗嚟。咁政府更加係帶領開始咧，係自己 inject 咗50億元，係喚起商界一齊係參與呢個工作嘅。咁唔使講，大家仲有個扶貧基金添啦。咁呢啲都係睇到政府喺後邊即係大力係推動緊呢樣嘢。希望唔係所有嘢都係政府一個可以做晒，因為冇一個政府可以做晒所有嘢。希望係好多個機構一齊係參與，包括商界、NGO 等等。咁呢個係個政策喺度，嗰個 initiative 亦都係睇到會做到嘅。從另一個角度睇，譬如我睇錢方面啦，如果我睇翻2008年、09年，點解用嗰個日子？因為嗰個日子咧，稅局係改咗嗰個稅例嘅。即係間公司如果佢係扣稅咧，係由25%啦，去35%嘅比例加重咗嘅。咁嗰年咧，個商界嘅總共扣稅咧係30億嘅。呢個比起10年前係6000萬，大家睇到一個好大嘅差距。所以唔係淨止係政策，亦都係有商界影響。當然我唔知道呢30億係咪冚唪唥都係福利啦，但係呢個整體係俾 charitable organisation， 可能有啲文化、教育啊等等嘢。我相信福利都係佔咗其中一個比較上大啲嘅份量嘅。咁喺第二個方面嚟睇，譬如關義工嗰個推動，咁98年係社署係做緊呢個義工嘅運動嘅。到2010年，我哋統計個數字咧係93萬嘅。咁我相信到今日一定係超過100萬啦。咁即係換句話說咧，我哋700萬嘅人口之中咧，係有100萬人咧係做緊義工嘅工作嘅。我相信呢個好容易，因為如果在座好多都係 NGO， 你哋會裏邊一定係有好多係免費嘅法律顧問啦，好多免費嘅會計顧問啦，同埋好多人幫手係做緊嗰個 governance 呢一方面嘅嘢，即係個管治嘅各方面提供緊好多資料嘅。咁呢啲都係一啲數據，大家睇到。同埋，如果用翻頭先所講個扣稅嗰方面咧，如果私人嚟講咧，2008年、09年咧，個人捐錢俾 charitable organisation 個數字更加驚人，係50億嘅。咁呢個睇到根本我哋係香港嗰個 social capital 咧係有喺度嘅。當然我哋冇一個 league table 啦，因為我相信呢個可能會遲啲，我哋慢慢 quantify 量化咗之後會出到嚟，但我相信我哋都係排喺好幾前嘅位置，因為以我哋頭先所講嘅數字咧，呢個香港人應該係幾驕傲，即係我哋做到呢一方面嘅嘢。咁當然呢個唔係淨係政府可以做啦，我相信另外一方面更加需要。我而家講嘅只係一部分嘅 picture 啫，另外一部分可能另外一個人更加比我清楚啲咧，可能就阿海偉，因為我諗關於嗰個 NGO 喺呢方面嗰方面嘅 contribution， 大家更加知道啦。我諗 caring company， 我諗大家都好熟習㗎啦。或者喺呢方面，我可唔可以交俾阿海偉等佢再繼續落去啊？即係社聯個角色同埋社聯點樣睇，即係香港個 the third sector 嚇第三界別嘅發展對 social capital 嗰個幫助係點樣？好啊，多謝兩位。其實社會資本咧同埋社會服務團體咧，其實係分唔開嘅。咁實際上好多社會服務團體，我哋做緊好多社會服務咧，對我哋嚟講咧，社會資本咧既係個手法，即係我哋透過呢個建立社會資本去做我哋服務，亦都係我哋個結果。即係我哋做好多服務，其實最撚尾我哋都係想建立個服務使用者或者社區之間嘅社會資本。咁呢個其實我哋係分唔開嘅。呢個都係我相信非常多嘅團體，無論做乜嘢服務都好包括係譬如今日晏晝即係聽到講呢個精神病嘅病人啊或者康復者嘅服務啦，以至好多其他服務咧，我哋個社會資本都係非常重要嘅。咁嗱，如果講翻即係商界展關懷呢個我哋即係個項目咧，咁我覺得可能我都可以講下，因為今日我見到都相當多商界朋友喺度啦。咁
咁我哋做咗即係商界展關懷嘅項目已經超過10年啦。今次而家有2700幾間公司喺即係去年係攞到呢個標誌咁樣。咁我喺度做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其實公司越嚟越願意參與同我哋好多 NGO 合作，佢係發揮緊佢自己個應有嗰個嘅企業社會責任嘅角色個責任之外咧，其實亦都係對個社會資本都係好大個嘅建立嘅。咁我睇起碼有3方面其實都係好清楚嘅嗱，無論係對於個服務使用者，即係商界同我哋好多 NGO 合作係幫到服務使用者建立個社會資本，以至到第二幫，譬如我哋 NGO 亦都係建立到個社會資本，以至到第三就係對公司自己本身咧都係建立到個社會資本嘅嗱。我可以簡單講一講，譬如我哋真係見到好多唔同嘅項目咧，商界同埋 NGO 合作咧，係令到一啲嘅我哋服務使用者咧，本來可能係冇嗰個社會資本咧，都建立得到翻嚟㗎啦。咁譬如有即係簡單嚟講，譬如有2、3種嘅，譬如其中一種就係話我哋好多啲弱勢群體咧，佢平時真係冇乜機會去接觸到一啲譬如專業人士或者可能根本佢都唔知道究竟其實醫生係做咩嘢，工程師、建築師做咩嘢。對佢哋嚟講，佢社區佢自己嘅朋友或者家人、家長、朋友之間係冇乜人係呢一個嘅專業嘅背景嘅，咁好遙遠嘅對佢嚟講。但係你好多咁嘅合作項目咧，係令到呢啲基層朋友咧係發覺，咦，原來我都可以認識一啲咁嘅專業人士啊！原來我可能跟佢個 path 都係做到。我哋喺舊年嘅其中一個嘅嘉許嘅項目咧，就係一間嘅會計師嘅事務所啦，同一間 NGO 同一間學校合作，幫天水圍嘅學生由嗰啲會計師自己做義工，參與同啲學生做佢 mentor， 幫佢了解咦，原來香港而家唔同嘅經濟領域啊，各方面係咩情況。結果其實喺幾年時間，我哋見到好清楚，就係佢哋之間已經建立咗朋友嘅關係。有咩事嘅時候，個小朋友可以問翻嗰啲嘅會計師，喂，我有啲咁嘅問題喎，我升學就業有咁嘅考慮喎，即係佢哋會俾翻意見俾佢，甚至乎令到佢到讀書個興趣向上去學習嘅興趣。我聽到佢哋好似半夜3更都做 WhatsApp 嘅，係嘛？你即係個會計師同嗰啲學生。然之後佢個考試成績咧係升咗好多倍，即係攞到高分嘅成績升咗好多倍咁。咁呢個好明顯嘅。嚇，咁你係我哋評判之一嚟喎，冇錯，所以記得啦嚇。咁第二個就係其實我見到港燈嘅朋友喺度啦，我諗咦，我另外一個 project 就係港燈同我哋合作做，其實同頭先梁醫生講嗰個長者學院類近啦，我哋都有個第30學院啦。嗰個第30學院亦都係一個建立社會資本，但更加多就係長者之間嗰個嘅互相嘅學習、互相幫助嗰個資本。如果佢唔參加嘅時候，可能佢係冇機會同我咁多其他嘅朋友一齊認識同埋去合作，或者去參與個社會。咁因為有呢個咁嘅項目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哋多咗參與。而呢邊咧，我諗有個即係特別地方就係，平時我哋好多長者中心咧，我哋都知道咧，女性參加多啲，男性少啲嘅。但係第30學院咧，就可能係一個學習或者一個教學嘅機會咧。就男性又多咗，咁譬如呢啲我哋見到係好清楚，就係對服務使用者有幫助。咁第二，對於 NGO 有即係幫助建立社會資本，有一個我諗係好清楚，就係社會企業。近年嘅社會企業即係發展得好快，而家有450幾間啦。其實嗰個都係一個社會資本個嘅反應嚟嘅，就係商界同埋 NGO 好多時候就係商界用佢嘅商界知識，同 NGO 社工用可能社工嘅知識夾埋一齊，可以做到幫到好多間人。咁第三我都講埋就係商界公司入邊呢個社會資本建立都係好清楚，係上下左右咁建立嘅。即係好多公司同我哋講就話，佢平時咧同事之間係就各部門自己做嘢咯。但因為有一個義工項目，就令到唔同部門嘅同事可以走埋一齊做同一個項目。咁呢個就係左右之間嘅。跟住就係咧，喂，根本嗱，大家都知道啊，即係當你做緊公司高層嘅時候咧，你係好渴望可以認識下你啲前線嘅同事啊，大家可以打成一片啊，同埋而家咁難留人嘅話咧，都希望可以即係見到啲好嘅就建立好啲關係留去喺度。咁就係做義工嘅機會，令到大家之間可以上下都可以打通嘅時候咧，要公司
內部整體嘅社會資本都好有幫助。咁所以我哋見到其實我哋做商界展光行都好開心嚇，同 NGO 合作係令到達到一個 win-win-win 嘅結果。我覺得呢個係充分反映到個社會資本個角色咯。係。所以阿 Vincent 一開手嘅時候就講，即係我哋長遠社會規劃嘅時候，我哋就即係除咗我哋建立咗咁多年嘅一啲remedial 嘅工作，即係我哋啲補救性嘅服務之外，就係即係當我哋長遠去發展社會嘅時候，我哋應該做多啲係預防性嘅嚇，建立翻嗰個抗逆力嘅，即係好似社會資本呢一類型嘅強抗逆力嘅一啲嘅能力嘅一啲嘅工作嚇。咁所以以至於即係我相信喺社會資本嘅發展同埋我哋呢個基金嘅發展咧，都係朝住嗰個方向去走。咁海偉就講即係其實即係商界，即係我諗社聯近呢幾年真係一個好成功嘅工作，就係 Caring Company 嚇，即係以至於讓商界做 CSR 之餘，即係佢都係能夠將社會資本嘅概念係擺喺呢啲嘅 CSR 裏邊嚇。咁不過頭先海偉都有提到即係。第30啦，咁安老事務，即係其實當我哋香港面對人口老化嘅時候，我諗我哋都即係好似好惆悵咁。特別而家突然間一講到嘅時候，頭先CH 又講醫療融資，即係我哋有一半嘅老人家都將會住喺醫院度，點算呢？咁樣嚇。咁即係Alfred 即係面對咁大嘅挑戰，仲可唔可以喺長者服務裏邊？安老政策裏邊係擺埋社會資本呢樣嘢喺裏邊。我自己就唔係好識社會資本嘅，不過咧就我聽我媽媽講一句説話好啱嘅。佢話咧就當年我阿爸成日都考第一嘅，我媽就讀書唔得嘅，但係最好咧就嫁咗俾佢考第一嘅，咁咪考第一個都喺度啦。咁我哋安老事務委員會咧喺阿梁醫生嘅領導底下咧都係咁做，所以我哋將呢個嘅投資共享基金嘅主席納入埋我哋嘅安老事務委員會，所以我哋就知道晒我哋嗰個嘅社會資本咧係相當足夠。不過直接答翻個問題咧，就係其實係在乎一念之差嘅。嗱，我哋如果俾少少數字大家咧，就係我哋喺坊間咧要大家經常照顧嘅咧，其實大約都係10%到嘅數字。換句話講，係大約10萬個老人家需要大家照顧。有成90萬嘅老人家咧，係好似梁醫生咁樣，但係我哋冇咁去睇啊，係嘛？我哋猛睇嘅就係睇嗰10萬，冇睇過90萬。但係如果你調翻轉去睇嗰90萬咧，即係嗰啲係資本嚟㗎，嗰啲即係好似 CH 啲資本，大資本，絕對係。今日咧俾咗幾多嘢我哋啊，袋咗我好多隻錢入我哋袋啊。所以如果我哋從咁嘅正面嘅角度去睇翻長者咧，其實就絕對咧係一個社會資本啊，作為一個個人。我自己去睇咧，就去解讀個社會資本個結果咧，就係一個社會咧能夠到最終咧係達到一個互信同埋和諧咧。咁我哋睇到呢個社會嘅資本就唔太差啦咁樣嚇。咁正如果我哋睇翻老人家咧，其實尤其是係我哋亞洲嘅女性嘅老人家，係承接咗咧係溫婉嫻淑。我首先要澄清下咧，我唔係講緊我哋而家嗰啲嘅女士冇溫婉嫻淑，因為咁溫婉嫻淑，不過加多啲強勁喺度啫嚇。不過我哋前一代嘅我爸爸媽媽再上等等咧，佢哋真係咧好為我哋嘅家庭，好為我哋社會咧去付出㗎。咁就佢哋就亦都係喺家庭嘅層次咧，我仍然好記得我媽媽在生嘅時候咧，佢一個人每過時過節，我爸爸生日，我爸爸唔出聲，我話男人都係咁，好想啲仔女翻嚟，佢同佢食飯，但係佢唔出聲，係我媽猛打電話。嗱，呢個就係嗰家庭裏邊嘅女士咧，就係嗰個膠水嚟嘅，嚇就將個家庭咧黐埋一齊。我哋社會裏邊咧一樣係我哋嘅成熟嘅女士咧，其實就係我哋社會嗰個嘅黐住我哋社會每一個人嗰個膠水嚇。咁當然喺個政策上高咧，局長係走咗。其實局長就係同埋梁醫生剛才都未提嘅咧，就係嗰2蚊搭車咧，其實就係正正咧就讓我哋啲老友記尤其是我啲女性咧，可以用好平嘅交通費咧，去達到咧去聯繫個人嘅朋友、佢嘅家庭、個社會。其實呢個係做咗相當好嘅一個嘅平台喺度。
喺我哋嘅安老事務委員會咧，其實亦都呢個我就唔敢邀功啊，亦都係梁醫生當年呢，其實做落嘅呢係兩樣嘢，一個左鄰右里，佢講完我都唔使講其實，不過我就補充少少呢，就係喺左鄰右里計劃嘅嗰個平台下邊呢，咁其實我哋就鼓勵咗好多呢90萬嘅老人家係去隔離左右呢，去擔當個義工嘅角色，即係佢哋係行出多一步去睇呢。鄰近左右嘅呢係有冇一啲係獨居嘅長者，有冇一啲呢隱蔽嘅長者，拉佢哋出嚟。如果有的話，有冇一啲係家庭需要幫忙嘅？即使佢哋幫忙唔到，最緊要通知隔離嘅社工，佢認識嘅社工。咁呢個一個通報嘅系統亦都好管用。當然呢個亦都係呢，去到我哋日後要面對成千上萬嘅有認知障礙症，即係老人痴呆症嘅長者呢，係更加需要啦。咁所以呢，喺呢個左鄰右里嗰度發揮咗呢好好嘅一個嘅社會資本嘅功效。長者學院我唔講啦，淨係阿海偉同埋阿醫生都講咗好多。我唯一一樣再想講多少少嘅呢，就係其實大家亦都冇去考慮到呢，老人家其實唔係淨係需要福利嘅。老人家其實呢。尤其是我哋呢一撮，我同你都差唔多啦。係，我哋呢一撮咧，我仲有幾年捱嘅，唔好捱。我哋好開心啊，經歷呢啲嘅日子。我哋經過香港20-30年最富庶嘅時間，我哋係應該有儲咗啲彈藥嘅。我哋應該有少少嘅錢，亦都有呢個嘅資產。其實社聯喺應該我記憶當中咧，喺應該2年前咧做過一個好簡單嘅估算。其實呢個市場咧每個月咧，係大概有15億喺度嘅，但係15億未有人攞，呢個所謂銀髮市場呢係有待開發。咁正正呢個就係一個咧係商官民嘅一個合作嘅項目。咁我好希望喺呢方面呢係更加係政府嘅政策同埋商界呢係可以起動得到咯。係多謝 Alvin。啱啱我哋講緊婦女係交稅呢樣嘢啦，咁我相信我最好就請阿 Stella 從呢個婦女嗰個角色。睇一睇我哋喺嗰個 social capital 方面，我哋有啲做過啲乜嘢，同埋展望係點樣啊？好啊，其實咧講起婦女去凝聚或者貢獻嗰個社區資源咧，我今日坐喺呢度咧，我真係覺得好大安慰啊！原來你哋個個講親都億億聲，但係嗰陣想介紹一下婦委會做呢一方面用嘅錢咧。實值一年咧係講緊200萬，係咪唔係錢啊？喺你哋講嚟，似乎真係唔係錢。不過我想向大家報告咧，呢200萬咧使得非常好嘅。其實喺2012年至13年開始咧，我哋就推出一個資助婦女發展計劃。咁呢個計劃咧有200萬啦，一開係一個起點啦。咁我哋都希望將來或者會多啲嘅。咁但係呢200萬咧，我哋仲要分開2份嚟用喎，即係啲女人持家係幾勁嘅。咁咧我哋就拉晒18區嘅區議會都入嚟幫手。咁咧我哋其實去探晒18區嘅區議會，就咧同佢哋嘅成個會，我哋嗰次又都好開心。過去幾年咧，區議會亦都真係喺呢方面好認同即係同埋我哋一齊去做呢一樣事。咁都俾我哋去晒啲大會啊。咁即係同埋咧，尤其是好多區議會咧，佢都係有一個婦女部嘅。咁我哋只係咧將我哋其中200萬嘅其中100萬咧，就俾18區去分，咁大家都可以除到條數出嚟啦。每一區實值得5.3萬。咁但係咧，我哋只係咧希望係作一個起一個推動嘅作用。咁就由呢個佢哋區議會咧，就自己咧去喺佢哋嗰個區裏邊係邀請嗰啲非政府組織啦、地區組織啦。就嚟申請呢個款項。咁我照我所知咧，區議會亦都非常好嘅。有啲咧佢哋貼錢嘅，即係譬如大家想做多啲嘢咁佢哋係會去幫手去推動呢一個項目。咁喺未來嘅日子咧，其實我哋都因為呢個項目唔係話好推咗好耐嘛，咁我哋都會再去探佢哋咧，希望咧或者請佢哋嚟婦委會咧，就同我哋講下咧佢哋即係做到嘅嘢係乜嘢。但係我已經其實都有啲掌握，佢哋就做咗好多嘢。因為點解咧？我會有另外100萬，就由我哋自己咧去邀請呢個跨區啦，全香港嘅非政府嘅組織，但係咧係即係做婦女服務㗎啦，
同埋咧一啲嘅跨區即係聯會咁樣嚟申請。咁喺2014-15呢個年度咧，我就照我所知咧，我哋亦都為咗配合特區政府嗰個人口嗰個政策嗰個調查咧，我哋有個主題俾大家去跟。咁個主題咧就係叫做呢個就業展能延活精彩，係啦，就業展能呢兩個就業展能延活精彩。咁大家就住呢一個咁樣嘅主題咧，就去做一啲項目咧，係幫助嗰啲婦女嗱，佢凝聚啲婦女，佢去做一啲項目，幫助佢哋可以睇到咩咧？就係、是、譬如喺佢嘅有啲婦女未出去做工嘅，佢會話俾佢聽，其實點樣樣你都可以出去做工，或者做咗工嘅，佢有時有啲困惑。覺得咦點樣樣去平衡家庭做工嘅生活，佢哋都會有一啲嘅學習。咁另外咧，亦都係最緊要咧，就係加強呢啲婦女喺生活上各方面嘅支援咧，亦都等佢哋可以出去做工，即係可以出去做工嘅睇下點樣可以做得快樂啲。未出去嘅俾啲資訊佢哋。咁因為呢一個咧，我哋覺得雖然婦委會俾嘅錢好少，但係當呢啲機構申請到我哋嘅撥款，其實上限係10萬嘅啫，跨區都係10萬嘅，真係我諗今天你哋聽上嚟覺得哇呢班女人講緊10萬，以為好大，其實唔大。不過我每一個申請到我哋撥款嘅機構咧，當佢哋請我哋去睇下佢哋嗰個項目係點樣嘅時候咧，我同我嘅委員咧都一定會去嘅，天水圍去、元朗去，度度都去。總之你係即係同我哋一齊去凝聚呢啲社會資源，同埋咧。喺透過呢啲凝聚又散發翻呢一啲嘅社區資源咧，我哋就去㗎啦。咁見到咧，其實就算佢申請到2-3萬嗰啲咁嘅撥款嘅即係細啲嘅 NGO 咧，哇！佢叫嗰啲人嚟即係凝聚佢哋嘅咧，都好多人嘅。咁好多時咧，我仲發現咧，佢哋因為佢哋嘅資源都有限咧，好多時喺個公園度就做佢哋嘅項目。咁我自己其實都大開眼界嘅，次次去到哇，原來坐喺公園，我第一次去都係咁嘅，原來得。咁啊睇下佢哋之後咧，就佢哋就講到俾你聽，佢點樣去幫大家提升呢個意識，即係大家其實都有呢一個社會社區資源喺自身裏邊係未散發出嚟嘅啫咁。咁呢啲女士咧，其實我亦都睇到參加咗呢啲項目嘅咧，佢哋係極之開心。係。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都深信咧，其實我哋嘅婦女都需要有啲嘅學習咧，令到佢更有信心去覺得自己有呢個社會資源、社區資源可以去分享。咁所以我哋有一個咧已經做咗10年嘅自在人生自學計劃。咁呢個係香港咧第一個即係專為婦女而設嘅呢個自學計劃啦。咁係冇門檻嘅。大家幾時想參加都得，咩學歷都得。嗱，志在咩呢？係令佢哋覺得有自學嘅能力。哦，原來我都有啲能力，佢並且可以影響到別人。咁我哋都知道呢，每一年嘅畢業禮，我最感動聽到嘅呢，都係嗰啲婦女呢，佢學咗之後。因為佢喺公開大學度，我哋有呢個課程啊嘛，可以面授，可以透過電台，可以上網。畢業呢啲婦女咧，好多時都話俾我哋聽，原來咧透過佢自身嘅學習咧，佢成個家庭咧都成為一個學習嘅群體。因為以前佢同阿仔講你要勤力啊咩，佢都好似聽唔入。但而家見到阿媽，咦，就算佢煮緊飯，開住個收音機聽自學人生自學計劃，啲仔都勤力埋。咁所以我睇到呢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嗰啲婦女其實。喺少少嘅資源，所以第二個我哋問政府攞嘅時候，千祈唔好話唔俾或者冇錢，因為你俾我少少嘅資源咧，我原來有個好大嘅 multiply effect，咁咧就全個社會都受惠，咁所以呢一方面咧，我都想向大家作一個少少嘅報告。好，不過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其實婦女嗰個凝聚力係好強嘅，即係無論我去探我哋 CIF 啲計劃，其實我見得最多嘅都係婦女們。我自己嘅醫院啊、安老院舍啊嚟探病探得最多嘅都係婦女們。我啲教會組織嚟去組織啲義工探病團都係婦女們。所以我相信即係婦女其實發揮社會資本呢一方面呢，有好大嘅潛質，同埋我哋都應該俾翻相應嘅認許俾即係我哋即係香港呢啲千千萬萬嘅婦女們嘅。多謝，我可唔可以補充一下？唔係淨係講婦女，其實女孩子喺呢方面嘅貢獻都極大，因為今日有安老事務委員會嘅主席喺度，我哋學校都係其中一間長者學院嚟嘅。我見到原來咧每年係俾5萬蚊我哋喎。
咁啊，我哋咧仲話，我哋唔要啦，因為我哋都同一個 NGO 掛鈎嘅，我哋可以用得更好。咁我見到每一年咧，呢啲長者最後一個禮拜嘅上堂咧就嚟閉校嘅。咁佢嚟到咧，佢話俾你聽，佢呢一年學咗咩咁。咁我又留意到一樣嘢，我正話都同阿陳教授講，一年下來嘅學習咧，其中有一樣嘢佢哋一定帶翻去，令到所有長者開心，同埋可以同佢家庭分享嘅咧。哇！原來個個都喺我哋嘅學生嘅幫助之下咧，都做一個 digitize 嘅前生，即係前半生或者幾多十年以前嗰啲相咧，個個都拎嚟學校度 digitize 晒佢，個個都拎翻去，即係好快樂。同埋我見到啲學生咧，佢話俾我聽咧，佢第日識得同佢屋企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去溝通。原來佢話俾我聽，唔係幾煩嘅啫。佢初以為好煩，原來佢唔係幾煩。咁所以變咗啲長者，而且亦都好。我見到啲長者嚟咧，實際係佢哋塞錢入我哋袋啊！佢哋同我哋啲學生講嗰啲啊，我懷疑喺屋企講可能冇人聽。今天啊，長者作客人嚟咧，聽晒，仲講到俾我聽添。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女性啦，我今天代表婦女委員事務委員會，我一定要強調女性咧，的確咧喺呢一方面咧係可以作出好大嘅貢獻。係肯定，你訓練到一個學生。佢都好中意老人家，咁而家都喺我 office 度工作嘅，咁即係多謝你嚇。咁啊，最後我想問阿 Herman 嚇，即係你做康復諮詢委員會咁多年啊，就我見你就成日都係去揼嗰啲公司商，即係心口啊，即係喂點樣請多啲我哋啲傷健人士啊？即係你嘅感覺係點樣嘅？即係香港嘅社會資本係如何嘅？即係閂門多啊，又開門多啊！你即係我諗同埋你有啲咩橋可以再揾多啲？我諗或者係試下放闊啲眼光睇啦嚇。我希望大家都會有個感覺。香港而家社會整體上，我哋睇殘疾人士呢，喺呢10零20年係好大嘅改變。我記得我係細個又好，年青又好啦嚇。當時呢，見到喺街上邊，如果有啲殘疾人士出現呢，啲家長就會拖啲小朋友行過對面馬路，行去另外一個鋪頭度避開佢哋。個心理上可能係驚所謂殘疾人士呢係對佢有傷害啲或者對佢有唔好嘅影響啊咁樣。咁但係時至今日，我哋睇得到呢係根本社會上大家都係容易接納佢好多。當然有啲少數都會有啲咁嘅例子，但係整體上呢，我覺得社會上係嗰個共融嘅心理啊，係認同嘅心理係大咗好多嘅。嗱，咁我睇翻呢樣嘢係基本上點解有咁大嘅轉變呢？咁其實係我哋個委員會都係極力喺呢10零年推咗好多嘅公眾教育。即係其實我哋去宣揚嘅呢，並唔係我哋啲殘疾人士嘅 disability。我哋係宣揚啲殘疾人士嘅 ability。因為試想諗下。我哋而家所謂啲 able 人士，你試下你睇唔到嘢，我哋會點生存啊？我哋會點行動啊？點工作呢？但係而家我哋環顧睇翻下，我哋喺市面上邊有好多係啲視障人士，一樣係出入自如。我哋試下諗下，如果我哋用輪椅出入，會點呢？而家有啲係輪椅人士呢，就係俾我哋啲人為嘅因素。令到佢哋唔到得其他入去嘅地方，所以我哋係推動好多嘅所謂無障礙通道，accessibility 嗰樣嘢。睇翻轉頭，香港真係做得唔錯㗎。係喺先嗰2年啫，政府係用咗13億，係約莫喺18個月時間，係改變咗3500個嘅公共地方、政府嘅地方，係令到係無障礙通道。其實呢樣嘢係我哋好自豪嘅。當然仲有其他啲地方，我哋仲要繼續去改進。咁但係呢一個信息呢，其實都令到係即係世界，尤其東南亞啲其他嘅國家矚目嘅。咁所以係嚟緊，我哋透過係聯合國嗰個 Escape 嗰度呢，就係大家分享呢個咁樣嘅無障礙通道呢件事。咁我哋北京政府傷殘聯就攞咗嚟做。咁跟住呢，就 Doris 喺度啦嚇，咁舊年我哋喺聯合國嗰邊呢，就俾我哋嘅傷殘聯啲連埋我哋外交部人士夾硬一 sell 出嚟，
香港你食起佢啦咁樣。咁所以呢，我哋會係喺 in fact 係下個星期嚇，咁就喺香港呢就會有幾日嘅 seminar，咁就會有10幾個國家嘅唔係 chief 都係 main administrative minister 咧，就會嚟香港係取經，咁有100零個參加者，咁啊睇下香港點樣推行我哋無障礙通道嚇。勞福局其實我哋啲人手好少嘅，點做呢啲咁嘅嘢咧嚇？又要咁多 protocol 啊，加上我哋真係而家啲交通啊都好難估計會發生啲咩事啊。希望過完呢個禮拜，下個禮拜會好啲啦，係嘛？咁但係點樣都好啦。我哋個 planning 一樣要去做嘅，咁其實亦都係得到好多嘅機構嘅幫手。我哋講冇用，我哋譬如話，我哋係睇嗰啲屋邨，而家我哋啲無障礙通道做成點啦咁。真係我哋要帶我哋啲人去睇下，然後講翻俾你聽，我哋取咗啲咩步驟，點樣去推行出嚟。咁亦都得呢啲嘅屋邨咧，好幫手。我哋去參觀係MTR 入邊究竟有乜嘢嘅設施係 facilitate 到啲嘢咧？佢哋點艱辛去改咧？新設計嘅時候點考慮埋啲嘢咧？咁亦都等 MTR 嗰邊人嘅幫手，諸如此類。咁其實係香港而家社會咧，就大家係跨界別，商界又好，政府又好，係大家係好合作嘅。即係你個經驗係好正面嘅。好正面嘅，當然仲有好多嘢要去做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又會係首先要啲有關嘅係個 sector 嘅 stakeholder 啲人，好多我哋嘅係NGO 啊，或者佢哋嘅團體啊，殘疾人士嘅團體咧，要得佢哋信任先得。因為坦白講句，而家我哋仲有好多嘢未完善，但係我都係落實咗好多。咁我哋咧就喺個政策第一樣嘢咧，係要接觸嗰啲咁嘅團體，話俾佢聽，佢哋想點。我哋做緊啲乜嘢？我哋嘅困難喺邊度？唔可以一步到天。咁係過往嗰10幾年咧，我一路會同我哋所講，你信我啦。我哋代咗先啦。坦白講句，嗰2蚊乘車優惠唔係咁，我哋代咗先，而家都未成事啦。係啱。所所以我哋代完之後咧，巴士有啦，跟住船有啦。而家去到大嶼山咁遠都有啦，嚟緊呢幾個月呢，小巴都會嚟埋啦。如果我哋唔係袋住先，而家都等緊，係嘛？咁所以呢，要佢哋信任，有啲今朝我哋所講，真係大家有個 trust，佢要信我哋要去咁做，我哋信政府能夠咁做，政府亦都信我哋係真係可以將呢個信息去，唔好有啲負面嘅反應，大家一齊咁去做落去。咁呢個就係我哋覺得可以行嘅嘢。係要跨界別無障礙通道，諗下唔係淨係俾殘疾人士嘅。我哋睇翻下社會上邊，由我哋出世推住 BB 車都要無障礙通道㗎啦。至到某咁一我幸運嘅話，多10幾年後，我都可能要坐輪椅啊。大家行山、上樓梯、打波。隨時拗柴又要坐輪椅啦，所以變咗我哋嗰啲咁樣嘅設施，其實唔係話為嗰啲人去做，其實為大家去做。係當然。咁所以變咗，如果我哋係將考慮啲因素咧，係為其他人諗下，唔好淨係為自己。我而家唔要啊，做嚟用乜啫咁？其實為大家去諗下，做咗一樣嘢係大家都會用嘅，咁我哋心理上邊咧就容易咗好多㗎啦。好啦。咁尤其是咧，我哋睇翻下我哋啲所謂係殘疾人士啊，我哋欣賞佢嘅長處。我曾經係有一個例子，我係問咗向一個即係完全係盲嘅失明人士講咗好傻嘅説話。咁有一次我係一個聾人嘅組織嘅會議，係喺彩虹村我記得。咁當時開完會之後都成8點零鐘㗎啦，夜晚啦8點零鐘。咁有個失明人士就開完會啦，仲叫我唔該你扶我去彩虹村個地鐵站啦咁。咁話去做乜嘢啊咁？我而家要被轉車翻廣州啊咁。我反應就有冇搞錯啊？今日而家8點幾咁黑，你仲翻廣州？佢話對我嚟講冇分別嘅喎。嗱，我嘅反應就係我係淨係用自己嘅角度去睇。夜晚8點幾係黑啦，但係佢嚟講。
佢啲長處嚟嘅，黑唔黑有乜所謂啫？係嘛？係啱。香港眯埋眼做人都做咗幾廿年啦，一樣係可以咁生存落去，係嘛？係。咁跟住仲俾佢語我一句：香文，你讀書讀咁多啫，你盲字都唔識過㗎。咁我諗下係喎，我真係唔識嘅喎，係嘛？所以好多時我哋係用自己嘅角度去睇嘢，但係試下諗下嗰啲咁樣嘅人，佢係少咗一啲我哋能夠做嘅嘢，反為佢都能夠生一個美好嘅人生，一個有意義嘅人生，係嘛？咁我哋唔好係睇佢哋嘅 disability， 我應該係睇佢嘅 ability，仲有佢嘅 disability。如果係入我哋嘅商界度做嘢呢，咁我自己都喺商界入邊都有啲工作喺度嘅，係咪？佢哋唔係膠水，但係佢哋係一個催化劑。因為我哋如果帶到呢啲咁嘅同事入去公司度呢，一般嚟講，佢哋嘅流失率係會少啲、低啲。佢哋係會帶到個企入邊一啲文化，嗰啲文化係大家都會係為佢考慮一啲，係大家係商量一啲，係嘛？我哋都會係大家去一齊去做啲嘢之前，唔好咁多計較嘅一啲。咁呢個所謂催化劑呢，我覺得係好有效嘅。我哋做咁多嘢喺企業入邊，係話幫手做 staff training。嗱，我唔係得罪啲 professional management firm 嚇，我哋做 staff training 好貴嘅。train 乜嘢呢？不外 communication、motivation、team building 係嘛？嗰啲咁樣嘅 efficiency 啊 communication， 做義工全部你落晒腳啦，全部有晒喺度啦。企業拎少少嘅 training 分出嚟，得到晒你所有嘅嘢，而且係實際嘅經驗落去。嗱，連埋呢個催化劑，俾啲咁樣嘅嘢喺你企業入邊運作。你又可以喺個 annual report 度幾段嘅 CSR 嘅 achievement。何樂而不為咧？做生意嘅人咧，人識計數，係嘛？咁我哋如果係能夠好好咁利用呢啲咁嘅機會嘅話，其實係用啲跨界別、跨界面嘅去處理呢件事，係好值得嘅。所以 Andrew 啊，金生去迪士尼推得幾靚啊！啲 CSR 幾好啊！但係大家同時係好開心，喺好多嘅層面，我哋啲組織都會同齊迪士尼嘅朋友一齊運作，好多大機構嘅 volunteer team 亦都可以咁運作。咁我諗我哋係幫得到啲殘疾人士，不但止佢整下唔需要我哋提供服務，而佢哋係可以提供服務俾社會。所以香港講得好啱，係我哋有個，我覺得就係我哋如果識利用嘅話，呢啲就係我哋嘅social capital。啱，好多謝香文。咁啊，我諗頭先大家講咗好多即係。金石良言嚇，香文講唔好睇佢哋嘅 disability， 睇佢哋嘅 ability。Alfred 講唔好睇嗰10%，睇嗰90%。Stella 就話即係其實婦女好似喺社會裏邊好似隱形，但係實質佢哋嘅功效係好大嘅，特別喺建立社會資本嗰方面嚇。咁啊，好似 CH 頭先講啦嚇，即係。我哋呢啲諮詢委員會全部本身都係社會資本嚟嘅，咁我諗即係社會資本講嘅就係彼此幫助，即係唔係話我永遠都係我係嗰個施予者，有一個係服務使用者而係我哋彼此係可以幫助我即係頭先香文講嗰啲無障礙通道嘅時候，我最有同感嘅因為我6個月前我先斷個腳咁我話做個病人，咁我最了解原來。醫生係好緊要，不過其實最重要都係社會資本。點解呢？就係你喺個病房裏邊，你同邊個嬸 friend 呢？你就有好日子過即係你大小便呢都會容易一啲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我諗就係個現實。只不過有時我哋即係做得耐咗，我哋會忘記咗其實呢啲我哋好似見唔到嘅彼此幫助、人際嘅關係、互信好似好飄渺嘅嘢。但係其實卻係好有力量、
好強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希望藉住我哋唔同嘅諮詢委員會，我哋喺日後嘅工作喺香港嘅政策裏邊，我哋推動唔同嘅工作嘅時候，我哋都係能夠繼續推動到呢一個嘅社會資本。咁陣間之後咧，即係小休之後咧。咁我哋仲會有幾個嘅parallel section， 咁咧就我哋有幾位主席咧都會帶領我哋咧作詳細嘅討論。咁我相信到時咧亦都會有更多 Q&A 嘅時間俾大家嘅。好多謝大家。好多謝咁多位為我哋分享嘅各位嘉賓咧，可以先到台下就座㗎。